今年飛書 Star 2015年，我係11號陳佳俊。乜嘢係飛書 Star 呢？飛書 Star 最緊要你有嘅嘢就係你要唔知醜字點樣寫，你一定要相信你自己。好似我咁樣，翻學都要戴太陽眼鏡，明知自己攰你都要戴嘅。上堂都要睇太陽上堂都要戴眼鏡，唔係，因為講笑嘅，因為講笑嘅，耶！我咧就覺得 U Star 最緊要有自信同埋多才多藝。我係2號嘅 Pony。我係12號嘅 Thompson 啊，我就覺得 U Star 咧就當然多才多藝啦。要識唱歌，又要識跳舞，又要玩運動啦，然之後又要識笑喎，要好似我咁陽光。好，我覺得咧 U Star 咧又係靚嘅啦，可愛嘅校花，又係有型嘅校草。我係3號，最緊要爆型。我覺得 U Star 咧就係一班年青人啦，就要好勇於嘗試嘅，表達自己嘅。咁咧，我哋呢班咧就熱血嘅年青人，有目標嘅。我係14號 Ason。我覺得 U Star 最緊要開心，同埋同我哋一齊玩，我開心。總之我係4號，同我 feel